一個夠唔夠？即係玩得開心啊，費事玩行過了。各位網友大家好，今集要整嘅就係好多網友留言都話非常之期待嘅桂花涼粉。咁如果試過食譜，認為夠晒消暑、簡單好味嘅話呢，記得俾個 like 分享埋俾朋友，因為拍片一啲都唔容易，但係有你支持呢，就係我嘅拍片動力啦。OK， 靠得住。叻仔最失敗嘅係咩？唔識得呃人。好快脆，我哋又嚟到街市啦。咁由於咧有部分網友就話唔清楚白涼粉喺邊度買啊，所以今次咧我就買多一次俾大家睇。咁呢一度咧就係沙田街市，咁我哋只需要喺底層咧，即係地下嗰一層一入去咧，問多一兩間咧就買得到噶啦。咁呢一間鋪頭咧就係我成日都講嘅雜貨鋪啦。嗱，呢度咪有白涼粉啦，嗱，整翻盒白涼粉咯。你叻喎！係啊，呢度咪白涼粉啦，用乜嘢揾啊？有冇錢錢啊？佢叻係事實係好好味嘅幾錢包啊，10蚊啫嘛，一個夠唔夠？即係玩得開心啊，費事玩行過了，玩到包都唔出奇噶嘛。拜拜，唔該。各位網友大家好，萬眾期待嘅桂花涼粉，今日我哋就整啦，咁啊又叫做桂花果凍啦，咁啊基於上一集咧，我哋整咗一個叫做菊花涼茶咧，即係叫做一個涼茶，又可以整涼粉，又可以自己飲，咁啊大家都好中意啦，咁我亦都好開心，可以聽到大家嘅留言心聲啊，咁我哋今次咧都特登準備咗啲桂花，咁呢啲桂花咧，其實喺呢啲咩糖嗰啲度買咧，大概50蚊左右啦，用嘅時候咧用唔晒咧，記得擺翻喺雪櫃，因為咧佢會潮，會走咗個香味嘅，係咪好靚啊？靚咗啲桂花咧，一定要聞落去要清香先得嘅，所以一用完即刻要冚翻個蓋咁啦，咁啊50零蚊，最貴係佢啦。不過你一用咧有排用，同埋咧啲桂花好鬼有益嘅，原來我睇過啲資料咧，咁其實咧佢係屬性咧偏向暖身一啲嘅，有暖胃啊、止痛啊、止咳化痰，最緊要咧有美容同埋呢個提神嘅功效，舒緩情緒，咁其實真係好好。不過我用咧唔好用咁多，即刻咧攞咗佢先，係因為我都想擺翻喺雪櫃。咁我哋用嘅份量咧，嗱我哋今次咧做1公升多少少嘅啫。咁我哋平時飲茶咧，我哋大概咧一杯茶大概1個茶匙到，咁我哋唔好落咁多。我哋大概咧做4杯茶嚟當佢，咁我哋落4個茶匙。之後咧，你就會一攞出嚟聞到一陣好清香嘅桂花味啊！之後即刻冚翻個蓋，擺翻入雪櫃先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攞咗呢啲茶匙。咁我逢係呢啲花咧，其實我最驚咩啊？最驚係有啲花枝啊，有啲喺裏邊。咁我哋巡洗啦，我好中意洗嘢，有咩都洗得一餐。我中意乾淨啲啊，安全啲。咁啊，淋一淋佢啦。如果你中意嘅話，揾啲熱水拖一拖佢第一浸都 OK 嘅。咁你飲開茶，你就知我講乜嘅。之後就加翻起佢先。之後眼見嘅咧就得翻呢4樣嘢啦，咁啊呢個好夾呢個桂花味嘅，咁啊大概係我都磅晒俾大家睇，好似6克左右啦，千祈唔好多，因為有輕微嘅毒性，有一啲明目嘅效果啦。咁冰糖咧又係啦，都磅咗，咁因為我之前咧我都話咗3大粒嘅黃冰糖，咁我呢啲係細粒嘅，咁啊有啲好奇嘅網友咧，有啲新手上路咧，即係好似我咁咧，去翻啲超市度睇，你就會見到有啲細粒裝嘅黃冰糖噶啦，冰糖咧會潤啲，係啦，咁啊之後大家都好熟悉佢啦，我特登買翻嚟俾大家睇嘅，因為好多網友揾唔到啲涼粉喺邊度買，喺翻啲雜貨鋪買咧就 OK 噶啦。咁呢度咧100克，喺我上一集咧就用剩半包嘅，呢一包咧我存貨，咁啊遲啲再用啦。咁呢度50克嘅涼粉，咁同埋呢一度啱啱嘅幾茶匙呢一個桂花，咁啊已經可以煲得噶啦。咁啊煲嘅時候，即刻嚟啦，好簡單嘅啫。水嘅份量係幾多咧？1250啊，嗱，磅咗俾大家睇，1250，同嗰張涼粉個盒咧一樣嘅。咁啊，先擺咗啲滾水落去先啦。咁我哋咧其實就冇乜嘢滾嘅。我哋首先咧最緊要咧係要溶咗啲冰糖先，所以咧我哋擺咗啲冰糖落去。咁我哋咧就即刻可以埋爐啦。
好啦，終於咧就滾到嗰啲冰糖溶晒咧，你就會見到佢有啲金黃色，好靚好靚噶啦。咁隨即我哋要做咩咧？跟一跟個步驟啦。咁其實呢兩樣嘢咧都好快熟，亦都唔可以滾得太耐。滾得太耐咧，呢一個嘢就冇咗功效啦。嗱，攞咗落去先。呢啲啊大概1分鐘都 OK 嘅。之後咧，桂花唔可以長滾嘅。咁呢個時候我哋落埋落去，咁啊滾起咗咧，大概咧叫做30秒啊，到差唔多啊。你千祈唔好太過滾佢，佢滾得太耐咧，除咗佢冇咗個金黃色之外咧，嗰啲味道咧都會走嘅。咁啊隨即咯喎，係我跟手就落噶啦，因為我哋滾嘅時候咧，我哋仲有樣嘢要加落去。咁呢一個就係50克嗰個涼粉啦。咁其實加落去嘅時候咧，最好就揾第二個pan咧，另外咁去開咗水先嘅，咁你會容易啲混勻。但係我想懶啲咧，直情就攞埋個蛋白，一路揈佢落去嘅時候咧，一路攪。咁啊同一時間做呢樣嘢，咁個火咧千祈唔好話太過滾，落翻一個細細地盅咁樣去滾。我哋啲粉咧一路落一路攪，盡可能就攪得勻佢。咁同一時間地咧，咁嗰啲桂花啊、杞子全部都會熟。咁同埋咧，我知道呢隻涼粉我熟佢啊嘛。即係上次我起碼叫做咗一次咧，我知道佢咧唔會話好似我哋整嗰個桂花糕用馬蹄粉嗰啲咁撈教嘅，所以咧好啱新手，好似我呢啲新手做。失敗嘅情況係好難有啊！你跟個食譜做嗱，咁你見佢叫做混勻咗啦，咁啊我哋滾翻起佢咧已經 OK 啊，因為說明書咧都叫你滾翻起嗰啲粉就 OK。咁有啲粉其實係咩嚟咧？有啲網友問。咁呢啲粉咧就叫做魔芋粉啊！魔芋粉咧就低脂肪啦，遇水會吸水同埋會凝固啦，所以好有益嘅。嗱，撈勻咗佢咧，你見佢個底啊啲全部勻晒啦，滾翻起大概20-30秒左右咧，我哋就可以放涼佢同埋轉器皿噶啦。咁如果你好似我咁係心急之人咧，有直情等都唔等，直接咧就攞翻一個最緊要係一啲可以耐熱嘅器皿啊，跟手咧就已經即刻放落去啦。咁如果你係用啲膠啊冇咁靚咧，記得攤翻凍啲先落去，呢啲係安全嘅知識啦。嗱，我呢個 pan 好正啊，啱啱我可以擺到1K 到嘢，咁啊由得佢放一放佢涼少少先，之後我哋先再去做一做佢。咁而家個樣咧都好靚好靚噶啦。咁如果大家都好似我咁心急嘅話咧，就揾翻個 pan 輕手啲咁放落去，以免咧有啲刮花隻鑊啊咁樣樣。咁樣咧一坐落去咧，啲水即刻咧就會散咗一陣。咁如果我哋一路浸水咧，想加快到個過程咧，我哋可以呢啲常溫水啦，揾翻隻羹，順時針咁去攪裏邊啲水，令到個外層咧更加散啲熱力落去呢個 pan 度。咁你咧呢啲嘢就會更加之快冷卻啦，同埋會更加之平均嘅做起嚟。等佢咧開始慢慢靜落去咧，你會見到佢開始凝固咧，咁就差唔多。靜靜地等待咗我諗大概10零分鐘咁上下啦。嗱，你想整得靚咧，一定要睇清楚佢。你見到個狀態咧沉咗喺底嘅，咁但係其實而家咧開始會凝固。咁點樣睇咧？其實你真係唔同份量咧，個時間唔同㗎。咁如果我哋跟翻我哋屋企做咧，就會咁樣樣。如果你公司做一大餐咧，啲份量一定唔同。所以我哋一定要去變通睇情況咯。所以要掌握時間。我都係慢慢摸啊，即係10零分鐘啦。咁你見到佢又浮又沉咁嘅，我哋想佢啲桂花咧喺成個涼粉中間咧，就要睇呢啲位。當佢開始凝固啦，點先為之凝固咧？就係睇呢啲啦。嗱，黐黐地嗰個匙羹嘅，咁你開始就要小心，同埋你見到佢咧好定嘅，咁你就開始要做呢個動作噶啦。我哋輕手啲，你見佢咧拮落去咧，開始碼住噶啦，係嘛？之後咧，我哋就攪動佢，盡可能細動咗啦。嗱，爭少少，佢一凝固咗咧，咁你啲桂花咧一醉咗就凝固唔到啊！嗱，甚至乎嗱，我見佢咧開始仲有可以攪到其他嘢咧，我淨係反晒佢。嗱，你見佢攪完唔沉嘅，我哋想加速定型點樣去做咧？咁我呢次就唔肥一肥啲泡啊！嗱，即刻攞走佢。我哋要加速定型咧，一定係咁做啊！落翻啲冰啦，開始。呢啲水咧，記得我頭先換咗一轉嘅。咁啊，小心整花隻鑊啊，所以墊一墊底。咁我哋上次整咧就大概1個鐘頭度咧，就已經做得熱佢啦，做得凍佢啦。咁上下見唔見到啊？啲桂花咧開始凝固啊！我哋盡可能嗱，你睇一攞落去，基本上咧你就會碼到實晒嘅。一遇到凍咧，你睇佢開始張啊！
OK， 嗱，咁我哋一陣等食噶啦喎。時間嚟到6點鐘咁上下，咁啊一如既往啦，同上集一樣，我哋大人做大事，咁啊一次過做俾大家睇，究竟成唔成功？嗱，就咁望埋去，好靚好靚啊嘛！啲菊花都有，仲懷念緊上一集啊！啲桂花嗱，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先啦，我哋一齊拆呢個禮物啦。咁啊上一集咧，其實有興趣真係記得要睇上一集，因為好多網友留言咧都好好笑嘅。就講緊咧今次切嘢咧有啲蝦碌啊，而家咧就係個鏡頭有少少蝦碌啦，係啊。咁啊一次過做就係咁啊。嗱，咁啊即刻嚟啊！我見咧頭先我哋做得唔係咁好咧，因為我啱去攪動佢，所以爭少少。而家中間咧都 OK 涼涼地嘅，咁啊永遠啲嘢都係外邊會更加之凍啦。我攞翻隻刀仔，成唔成功我睇呢一刻啦。咁我見佢咧，哇好順好順喎，即係一定可以甩到出嚟咁滯。不過只不過安全啲咯咁啊。嗱之後嚟到啊，哇嗱爭啲瀨嘢啊！所以話唔係後期拍攝咧就爭少少。咁呢個狀況咧，其實大家上一次咧又係1個鐘，呢一次咧亦都係1個鐘。可能咧我哋啱攪佢嘅時候咧，啲魚膠粉咧俾我攪稀咗，所以咧就冇咁凝固中間。不過你見我都叫救得翻啦，開咗一半先。咁啊質感就係咁啊，都係搖搖地，因為呢個係涼粉嘅效果啊嘛。嗱，中間我仲有少少暖，可能今日真係熱少少啦。咁我想咧就攞翻個中間嘅位啦。其實咧以外邊嗰啲為計咧，夠凍咧就凝固啲嘅，中間呢啲咧就波兒啲嘅，係啊，所以其實係冇問題嘅。最緊要跟翻呢個方啦，呢個方度我都係跟翻說明書嘅啫。嗱，咁啊，我已經揾咗個隆重其事啲咧，就攞個金碟出嚟，係咁啊，拿手唔成晒係咁啊，因為始終一個人做就係咁啦。咁啊，希望大家一次過可以學得到啊，唔會好似我咁做得咁唔好啊，係嘛？都可以凝固到四方方啦。咁啲桂花嗱整得唔好嘅時候，咪一塊咁飛咗出嚟。所以要掌握個時間咧，好緊要啊！嗱，咁呢啲咪靚啲啦。咁我哋已經做好咗噶啦。咁呢啲我哋咪攞翻嚟切片咯，切翻啲涼粉咯。因為涼粉個性質咧就係會偏向軟啲啦。嗱，咁我呢啲咧繼續切埋佢噶咯，係啊。咁就其實已經係完成咗。你見我可以有時咧我哋切片都有第二番感覺，因為我哋平時成日都叫做切開粒啊嘛。咁我哋咁樣切呢啲片咧，要嚟切都食都幾過癮㗎。好靚 ，OK 嗱，咁啊滿足到留言俾我嘅網友，咁啊希望大家中意今集呢一個桂花涼粉凍，咁啊清熱又消暑，又可以安神養顏咁啊，咁啊一如既往，喜歡食譜記得俾個 like， 分享埋俾朋友，咁啊有機會記得多啲留言俾我，咁啊就會知道大家中意煮啲咩嘢，有機會都會煮俾大家睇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我就食糕先啦，拜拜。終於都切好晒呢3款嘢啦，咁分別有啲咩咧？其實刀工啊改變食材啦，呢一隻就叫片裝。不過我覺得片裝咧就唔係人啱喎，佢滑得滯，因為佢滑到咧，所以用碟裝又唔係咁好，你滗佢又好似唔知點咁，一係切粉咯，用翻呢個器皿就會好啲啦，一塊塊咁食，有一個味道啦。呢個咧就切粒啦，即係好似上集咁。之後呢個就豪華版啦，扮晒喺酒樓食嗰啲。不過有機會就會做得再硬啲，呢個始終咧都係涼粉嗰個質感啊。點咩質感咧？側邊你都會望到，而家一卡卡落去比較滑身嘅。冇呃大家係嘛？真材實料係嘛？有機會再做埋一啲硬身啲嘅模樣俾大家睇啦。今日嚟到呢度，我都要食翻嚿先。好清香，唔使話好甜。我做親啲嘢都唔甜啊。OK， 卡得住。叻仔最失敗嘅係咩？唔識得呃人。試完記得留言俾我，話我知啱唔啱你嘅口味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